今日咧好開心，見證主個恩典，分享耀昌傳道同埋琳琳媽媽嘅點滴。咁我哋都係喺醫院嗰度認識琳琳媽咪嘅公婆嘅，真係好關心我哋咯。每次都俾啲鼓勵同埋溫暖嘅說話俾我哋，介紹我哋認識主啦，俾我哋感到咧，即係喺主嘅關懷下咧，我哋會更加堅強。就係事緣2019年咧，我退休前嘅嗰一年啦嚇，我2020年退休前嗰一年咧，我細女就患咗嚴重病啦，係骨癌嘅，手臂嘅骨癌。咁樣喺個背後就係兒童醫院啦。咁其實我哋喺度兒童醫院待咗都成7-8個月嘅時間，差唔多係半個屋企咁滯。咁就喺個當中就識咗好多嘅院友啦，識咗好多嘅院友，咁亦都係好多嘅家長。咁樣咧，召命就喺嗰度嚟㗎啦。咁開頭我哋真係好戰戰兢兢嘅，由零做起啦，但我感恩神俾即係雲柱火柱，慢慢嘅我哋一步一步咁樣做咗好多嘅事工，慢慢人就係慢慢咁樣多。咁但係我睇得到呢一個重要性係我哋好多嘅關懷裏面咧，就慢慢擴展，亦都見到好多感動人心嘅即係嘅經歷。好關心我哋麥當勞叔叔之家嗰啲係病童家長，有冇口罩戴有冇洗手液去做防疫工作即係買到嘅啲食物都嚟送俾我哋。同埋有啲病童嘅家長咧，遠住響天水圍元朗佢哋咧都開車送到佢哋樓下。即係我覺得佢哋真係好盡心盡力咁幫我哋。仲記得咧喺3年前，我收到一張單張，張單張寫住咧就係醫院嘅一個院牧服務。咁當時我揸住單張有一個感動，嗰個感動係咩咧？就係去唔去好咧？究竟係咪應該要去咧？忐忑咗好耐。咁但係我最後就我覺得都係上帝俾我一個感動啦。咁我就去參加呢個。其實佢哋分享，即係喺兒童醫院裏邊做一啲嘅服務嘅工作。咁我去到咧就認識咗而家路同行嘅負責中心裏邊嘅其中2位嘅 partner 啦，一個就係耀昌傳道，一個就係琳琳媽媽啦。咁佢哋都講咗佢哋嘅故事俾我聽，咁我聽咗好有共鳴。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我6年前咧，我嘅大仔咧，佢當時16歲都患咗骨癌，咁亦都要穿梭醫院啦。咁最後咧，佢都喺呢度附近嘅呢度醫院裏邊咧，就係即係接受治療。咁所以係好有感覺啊！即係大家係原來即係有人明白我嘅。呢個12 Life 其實真係好有意思。我哋希望透過今次我哋呢個拍片，能夠即係鼓勵更多嘅弟兄姊妹去委身社關。係啊，同埋可能你身邊有一啲嘅患病嘅癌症嘅，或者係有嚴重病患嘅屋企人，或者係你知道隔鄰舍，或者係有需要我哋去輔助嘅，你記得係話俾我哋聽啦，話俾耀昌傳道聽，話俾我哋嚟我哋中心，我哋都係隨時係 open 去招呼大家去一齊去傾偈。我哋嘅人生使命宣言就係本着基督嘅大愛，成為一個體察嚴重病患家庭，與他們同行，並牧養他們身心社靈全人需要嘅同路人。